我哋睇翻一啲對比圖啊。呢度有寫啲施工前、施工後嘅模樣啊。以前咧好似民居咁樣嘅，而家咧就整翻靚仔啦。咁啊，大家睇得出嚟，施工前後之間咧，佢嘅區別好大。啲船咧，啲船窗咧，覺得可以開合嘅。哇，好犀利啊！核洲記嘅代表啦。核洲記嘅代表啊。好嘅。呢度仲有一隻係2隻船仔㗎，好犀利啊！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今日咧又嚟到咗龍港所地鐵站嚇 D 出口嚇。好啦，時間咧嚟到咗呢一個3點20分，今日係22度，陰天嚇。好啦，今日去邊咧？今日咧喺呢個附近嚇，最近咧有一個重新修葺完並且開放翻嘅一個古祠嚇，咁咧就裏邊會有啲展覽嚇，咁啊今日咧專登就要去行睇睇，聽講咧就都幾靚嘅，咁個地方咧就叫做古家祠嚇，咁啊亦都叫做古士書院。距離我哋呢個地鐵站咧行過去大概就係5分鐘左右啦。咁咧就係應該係今個月咧先至重新正式開放翻出嚟嚇。之前咧係比較破敗嘅，咁啊重新咧就進行咗一個修葺，咁啊亦都變咗一個展覽館嚇。咁咧就話對呢一個古祠嘅文化咧，其實係會有好重要嘅作用啊！聽講咁，所以咧就話好值得過去睇睇。咁咧，我就今日咧帶大家一同過去探個究竟啦。呢度咧仲係我哋好熟悉嘅中山四路啊！呢度咧就係渣瞓街。之前我哋過年前嚟睇過嚇，而家再望一眼啦，冇咗之前咁熱鬧噶啦嚇。呢度附近咧，其實確實真係有好多嘅一啲古嘅建築物啦，好多書院啊、祠堂啊咁樣嘅。咁包括咧去到前面呢個中山5路啦，即係話去到呢一個公園前附近啦，小馬站嗰邊咧有書院群啦，係嘛？咁呢度咧亦都有呢個番禺學宮啦，亦都有一個我哋古代嘅一個貢丸嘅遺址啦。所以咧呢度啊，真係人文墨客輩出啊！再加上咧對面咧仲有一個叫做萬木草堂啊，亦即係話咧係康有為啊，之前咧喺呢度咧有講過學啊。所以咧呢邊咧確實係點講啊？真係不愧為廣州咧最古老嘅呢一個叫做最古老嘅呢一個市中心嚇。咁所在位置咧，其實就係我哋過咗馬路之後咧，基本上就到㗎啦。佢就係藏身於我哋面前呢一棟城頭大廈嘅後邊啊。咁我哋所在嘅呢個位置嘅右手邊咧，呢度咧係倉邊路啊。往呢邊行咧就係倉邊路啦。
然後對面咧呢個爛尾樓咧就已經都係爛咗好多年㗎啦。咁咧最近睇好似係有啲翻修嘅痕跡啊。呢度咧係中山四路嚇，對面咧就係我哋啱先所講嘅萬木草堂。所以咧，其實如果大家翻嚟對呢一啲舊嘅祠堂書院有興趣嘅話咧，咁咧其實可以兩個一齊睇嘅。再加埋前面咧，亦都有城隍廟嚇。城隍廟而家最近咧，亦都係因為有廣府廟會嘛。咁所以咧都係會有啲活動嘅，等陣間咧我哋有時間話咧，亦都會行過對面睇睇㗎。嗱，咁對面咧就係我啱先所講嘅萬木草堂。我哋今日要去嘅地方咧就喺呢度嚇，掛住紅燈籠嗰度，呢度叫舊倉巷。冇錯啦，就喺呢度啊！呢度叫古氏書社啊，就係以前叫古氏古家祠啊。而家改咗名啦，就應該唔係叫改名嘅，就應該講原先就係叫做古氏書社，後面又叫古家祠。好啦，今日嘅第一個睇嘅地方就係呢度啦。先喺外圍睇下啲歷史先。呢度講到有一個清代嘅書院文化。嗱，書院群咧，呢度有張地圖仔啊。咁呢個圈裏邊嘅話，基本上咧都就喺附近噶啦。講緊就係以小馬站為核心啦，嚇。咁就一框啊，呢度一框基本上都係做書院嘅。咁主要嘅作用咧就係話，如果有啲譬如話姓古啊，或者係姓李啊，或者係姓乜嘢都好啦。咁咧，如果佢要嚟呢一個廣州度呢個考呢個功名啊，要去考試嘅話咧，佢哋就會嚟到對應嘅自己嘅呢一個合族書院度，咁咧就可以去做寄宿啦。跟住咧就會喺呢一度即係方便佢哋喺度落腳啦嚇。直接啲講就係有呢一個住宿同備考嘅作用嚇。呢個古氏書社嚇係由呢個嶺南第一大人物啊，之前我睇佢嘅一個叫做歷史裏邊有講到啊，就由呢一個叫做古承之起嘅。呢個就係古承之嘅一個介紹啊。佢係宋代嶺南首位登科者嚇，亦都被譽為嶺南首帝喎，好犀利啊！好啦，咁睇完呢一個簡單嘅介紹之後咧，我哋入去睇一睇啦。重新翻修過之後咧，就一樣啊，都係修舊如舊啦。我哋睇翻一啲對比圖啊，呢度有寫啲施工前、施工後嘅模樣啊。
以前咧好似民居咁樣嘅，而家咧就整翻靚仔啦。咁啊，大家睇得出嚟，施工前後之間咧，佢嘅區別好大。嗱，咁佢係廣府廟會期間嘅一個開放時間啊，大家唔好走空啦。所以咧就呢度而家咧又即係叫做係所謂嘅限時開放啦。雖然就話唔係好大，但係咧過嚟睇睇行下睇下都好嘅。講究啊，呢啲係。我哋嘅傳統嘅一個獅頭，我們就是今天就是用它這兩個去做我們的一個表演的。哇塞！好 cool is that? So how do you like it here? What's your impression? I've been for Mongolia in 40 years, so it's not my first time here. 呢啲咧應該係雙面刺繡，細個咧成日都會見到有啊，而家就反而咧賣嘅人好少啦。It's actually my second time because I live in this area and it's always really vibrant and lively. We near the firecrackers all the time. But yeah, I'd like to come down and check out the colorful. 呢度咧仲會賣咖啡啊，不過咧就好細啊呢度。而家目前我見到開放嘅區域真係唔多喎。基本上咧就只能夠入去轉一圈啦。不過我見到佢係有2樓嘅，但係2樓咧唔知係咪暫時唔開放啦。所以咧能夠睇嘅部分啊，真係而家目前嚟講係唔多嘅。所在位置其實就係喺中山4路嚇。咁啊，我建議大家咧，如果過嚟嘅話咧，就結合埋對面嘅啱先所講嘅，結合埋對面嘅萬木草堂一齊睇啊，可能會更有意思嚇。因為咧呢邊我睇佢嘅規模咧，應該係遠冇呢一個萬木草堂大啊，亦都有可能係因為佢有部分嘅位置佢係唔開放嘅。啱先見到我哋行嘅應該係前廳呢部分，後邊咧我見到好多人喺度守住啊，所以咧入唔到去。好啦，咁咧亦都見到有條舊倉巷啊，行一行啦，帶大家望一望周邊咧呢度啲舊屋啊。嗱，呢啲屋咧舊晒舊啦，連排嘅，而且有少少咧嗰啲西關大屋嗰啲咁樣門底嘅感覺。不過呢邊咧應該行出去嘅話咧，會去返裕華路啊，我估計。咁咧同我哋要去嘅方向咧係相反，咁所以咧我哋可能睇一睇之後，我哋會出返去啊，繼續去呢一個城隍廟嗰度睇睇。好啦，咁我哋就唔繼續往前行啦。
我哋去城隍廟睇下啦。嗱，好啦，行翻出嚟咧，跟住我哋就要去城隍廟啦，好近嘅啫，就喺隔離啊。咁最近咧，佢哋呢度咧就不斷有搞廟會活動嚇。咁咧，除咗開幕式之外咧，就唱歌跳舞嚇。咁開幕式咧就非常之遺憾地錯過咗。點解咧？嗰日咧因為落大雨啊，咁所以咧我就冇過嚟睇啦。而廟會咧，其實佢今年嚟講咧，佢係分開咗好多個唔同嘅地方咧，有唔同嘅活動嘅。咁啊，聽講最特色咧就係呢度嘅開幕啦，同埋喺楊箕村啊有一啲非遺嘅民族嘅表演啊。呢邊有個全攻略啊！大家可以睇下3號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做咗呢一個叫做開幕演出啦，就喺呢度。啊，仲有武林大會啦嚇，我見到7號嚇。其實咧，佢非常之多唔同嘅活動啊。但係其實咧，好多都係社區小活動啊！點樣叫社區小活動咧？就係啲周邊啲街坊啊，會去參加嘅。人非常多。然之後咧，針對喺翻呢一個廣場上邊有啲咩搞咧？俾大家睇下嚇。咁今日咧呢個時間應該咧就係閉幕式㗎啦。今日9號啊，咁啱亦就3到4點啊。上面嗰啲咧基本上我都冇睇到啊。3月3號嘅呢個楊箕就係有個非遺巡遊啊，其他咧都係唱歌跳舞啦，喜劇啦，放電影啦，折子戲啦呢啲嘢啊。好啦，咁我哋睇下有咩咁巴閉先，應該就已經啱啱好整完啦呢個廟會。已經到咗呢一個合影環節啦。跟住旁邊咧，其實佢係一啲攤位啊，會賣啲咩咧？譬如話有一啲民族嘢啦。呢啲叫宮燈啦，叫港式紅木風宮燈啦。呢邊係賣參茸海味啦，老藥吉緊陳皮啦。呢邊係呢一個欖雕啦。欖核雕刻工藝呢種用欖核雕嘅，應該咧我哋嘅觀眾啊細個咧應該都接觸唔少。呢啲船咧，啲船窗咧，覺得可以開合嘅。哇，好犀利啊！核洲記嘅代表啊！核洲記嘅代表啊！好嘅。呢度仲有一隻係2隻船仔㗎，好犀利啊！核洲記啊，大家應該都讀過啦。應該講係我哋細個嘅時候最有代表性嘅一個文章啦，係嘛？明年見啦，明年。完啦。哇！呢邊有人採訪添喎，電視台過嚟採訪啊，廣州台，圍住好多人啊！再嚟睇下呢邊先，呢邊仲犀利，哇！
方氏頭皮針。哦，呢度係做針灸㗎嚇，係好多街坊咧坐喺度針灸緊啦，好犀利喎！呢度係賣銅製品嘅。呢個蒜頭啦，呢個犀利啊！呢個裏邊咧係一啲碎咗嘅紙幣啊！我屋企都有一個啊，一個冰壺，裏邊咧係一啲碎咗嘅紙幣，即係一啲報廢咗嘅人民幣啊。跟住咧碎咗佢之後攞嚟做工藝品嘅。再嚟就係呢度賣景泰藍啦。不過景泰藍係唔屬於廣州嘅一啲特色嚇，屬於係我哋點講啊？我哋京城嘅手藝啊。仲有就係公仔紙啦。呢啲公仔紙大家應該都好有印象啦，係嘛？好熟悉啦。小李港花榮，好懷舊啊！細個咧肯定都有拍過公仔紙㗎啦。呢度係廣繡啦，就係我哋啱先見到嗰啲啊，雙面繡啊。喺顧家祠裏邊睇到嗰啲啊，類似嘅。不過而家最近確實係冇咩人再賣呢種刺繡，好少啦。咁啊行翻過嚟呢邊咧，基本上都係飲飲食食啊。好啊。呢邊有化州骨紅，又嚟飛針啊！做針灸啊，免費治療啊！再嚟就係呢度有個港彩啊！港彩瓷器好靚，仲有通草畫啦。好啦，基本上睇晒啦。嗱，咁啊〜廟會咧開場冇睇到啊，跟住咧呢個閉幕式咧又睇咗啲咁堆啊，後邊咧就係我哋嘅城隍廟啦嚇。咁我估計應該已經行得入去嘅，仲喺度採訪緊啊。好啦。我哋再睇埋呢條非遺街區啊，基本上咧今日嘅內容就差唔多啦嚇。呢度有賣咖啡嘅，上邊咧係啲燈籠啊。呢條街區咧就呢個位置啊，我講緊佢係常年咧都係咁樣佈置嘅，都會展翻一啲我哋嘅廣州特色。不過咧，好似係大部分都已經啲檔口啊轉晒去廟會嗰度喎，唔知係咪咧？包括呢啲啱先我哋睇到嘅公仔紙啦，呢啲叫做
紅木公燈啦，啱先喺嗰度都見得到啊！呢個叫咩啊？廣州餅印製作技藝。廣州人有句説話就話，形容兩個人生得好似，又好似個餅印咁啊！唔知係咪就係咁嚟？手指畫喎，呢個叫做。呢個我係接觸過嘅，就係咧有啲師傅咧攞手指頭作畫嚇。呢度係賣象牙製品啦，係猛獁象牙嚇，國內係允許嘅，猛獁象牙允許嘅嚇，其他都唔得噶啦。呢度係做宮燈嘅。呢個係欖雕啊，同啱先嗰個有啲類似。我哋睇一睇。哦，應該係同一家嚟嘅。好啦。基本上咧睇晒啦嚇。咁啊總結翻先，今日咧睇咗兩個地方啊，一個就係一個古家祠，一個咧就係廟會啊。咁咧就廟會啊啱啱好閉幕啦嚇。咁啊今日內容咧比較精簡啲嚇，睇嘅咧就係基本上就係我哋最近呢邊發生嘅一啲譬如話廟會啊。一啲新嘅一啲展館啊，咁古家祠咧可能就相對比較地可惜啲啊，有啲部分可能佢冇開放俾我哋睇。OK， 咁今日嘅視頻咧睇時間就真係都差唔多㗎啦嚇。咁大家咧千祈唔好錯過我哋嘅內容啊，記得咧點個訂閱啊。好啦，咁我哋今期咧先睇住咁多先，下期仲有更精彩內容啊，大家唔好錯過啦。係咁先，拜拜。